弟兄姊妹早晨，在座嘅母親節快樂 ，Happy Mother's Day。OK， 歡迎大家嚟到今日母親節嘅崇拜嚇。OK， 不如我哋同左右隔離say個 hi 先好嗎？早晨，早晨。母親節咧，我哋都係想到上帝嘅愛，係咪啊？今天早上咧，我哋唱好多詩歌講到上帝嘅愛。請聽我讀宣召嘅經文，詩篇136篇第1節嚇。你們要稱謝耶和華，因他本為善，他的慈愛永遠長存。他本為善，上帝係良善美好嘅神 ，He is good。佢嘅愛永遠同我哋一齊，所以我哋要用詩歌嚟到去讚美佢、感謝佢，Amen。我一齊起立好嗎？我哋唱榮美恩主，大家都好熟啦嘛。慈愛救主，慈愛救主，榮美尊貴，我願能一起再前行。他照亮我的心，血淚除掉苦困，無盡愛意救主恩。神愛的心，誰也在驚嘆，照着一生永共行。他美善常可親，每日長路指引，隨着愛意永不分。榮美恩主，頌讚他創造大能，萬眾歡呼齊來高聲唱，內心傾出最真榮美恩主，用愛心救贖罪人，萬眾歡呼傳揚他的愛，在高聲歌唱全妙韻。你哋要稱謝耶和華，因為佢本為善 ，He is good。佢嘅慈愛永遠長存。我哋再嚟。神愛的心，誰也在驚嘆，照着一生永共行。他美善常可親，每日長路指引，隨着愛意永不分。榮美恩主，頌讚他創造大能，萬眾歡呼齊來高聲唱，內心傾出最真榮美恩主，用愛心救贖罪人，萬眾歡呼傳揚他的愛，在高聲歌唱全妙韻。榮美恩主，榮美恩主，頌讚他創造大能，萬眾歡呼齊來高聲唱，內心傾出最真榮美恩主，用愛心救贖罪人，萬眾歡呼齊來歌的愛，在高聲歌唱全妙韻。榮美恩主，榮美恩主，頌讚他創造大能，萬眾歡呼齊來高聲唱，內心傾出最真榮美恩主，用愛心救贖罪人，萬眾歡呼傳揚他的愛，在高聲歌唱全妙韻。萬眾歡呼傳揚他的愛，在高聲歌唱全妙韻。大家請坐。萬眾都要歡呼傳揚上帝嘅愛，喺聖經嘅裏面記載咗好多上帝對人
嘅愛嘅經節。今日咧想同大家讀一啲喺舊約嘅時代耶利米書31章第3節，聖經咁樣講嘅。古時耶和華向以色列顯現，說：我以永遠的愛愛你，因此我以慈愛吸引你。上帝用永遠嘅愛愛我哋，佢愛我哋嘅時候咧，睇見我哋咧係好喜悅、好開心嘅喎。西番雅書3章嗰度咁樣講：耶和華你嘅神係施行拯救、大有能力嘅主，佢喺你中間必因你歡欣喜樂，默然愛你，且因你喜樂而歡呼。我哋都知道上帝愛每一個嘅人，以致我哋有呢一個金句之中嘅金句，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約翰福音第3章第16節，預備起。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神是愛，他愛我比天高。神是愛，他救我，為我釘十架，在各各他山上把血灑，讓我知道神是愛，神是愛，他愛我比天高。神是愛，他救我，為我釘十架，在各各他山上把血灑，讓我知道神是愛。耶穌基督喺十架上面嘅犧牲，就係上帝對人愛嘅明證。羅馬書5章8節嗰度咁樣講。唯有基督在我們還作罪人的時候為我們死，神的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神嘅愛係永遠唔會離開我哋嘅。羅馬書第8章嗰度咁樣講，無論係高處嘅，係低處嘅，係別的受造之物，都不能夠叫我哋與神嘅愛隔絕。呢個愛係喺我哋主基督耶穌裏面嘅。神是愛，他愛我比海深。神是愛，他愛我，為我犧牲，一生跟他腳步不走差，讓我知道神是愛，神是愛，他愛我比海深。神是愛，他愛我，為我犧牲，一生跟他腳步不走差，讓我知道神是愛。我哋做媽媽嘅咧，有陣時都會粗心大意，有陣時都會擺烏龍同出錯嘅，係咪？但係上帝咧係唔會嘅。佢喺以賽亞書第49章嗰度嚟到講，婦人焉能忘記佢吃奶嘅嬰孩，唔去憐恤佢所生嘅兒子呢？就算有唔記得咗，我上帝都唔會忘記你嘅，因為神睇我哋係佢嘅兒女。約翰一書3章1節嗰度咁樣講：你看父賜給我們是何等的慈愛，使我們得稱為神的兒女，我們也真是他的兒女。神是愛，他愛你比天海高深。神是愛，他賜你極美身心，為盼你將身心交託他，讓你知道神是愛。我哋再唱一次，神是
期盼你將身心交託他，讓你知道神是愛，讓你知道神是愛，讓你真嘅知道，讓你知道神是愛。我一齊低頭禱告。上帝，讓我哋真嘅知道你係愛我哋知道嘅。神啊，因為我哋一出世嘅時候，你就派母親嚟到去愛護照顧我哋，一路睇住我哋嘅成長。母愛嘅偉大，我哋人人都感受到嘅。與此同時，除咗我哋肉身嘅母親之外，可能喺我哋成長嘅過程當中，有唔同嘅人扮演母親嘅角色，喺屬靈上面，喺我哋做人處事上面，去指導我哋，好似母親一樣。我哋為咗我哋身邊眾母親嚟到去感謝上帝喺母愛裏面嘅偉大，俾我哋可能體會得到上帝嘅愛更加無窮嘅偉大。因為你係愛嘅源頭，我哋今天早上去感謝你、讚美你，惟願你嘅愛充滿我哋，充滿我哋每一個母親嘅心。我哋咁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而祈求 Amen。 以下落嚟咧，我哋會唱一首歌叫做《世上只有》，可能大家都識嘅。咁我哋中間有一位嘅姊妹咧，好叻填詞，佢幫我哋咧修改少少呢一首歌嘅歌詞，希望用呢首歌能夠成為一個我哋心裏面對母親嘅祝福，好嘛？我哋嚟到去唱《世上只有》。着你講，也許更易濃於水的三個字，從我降世一開始。擔心我喜惡，唯恐我並未得到最貼身保護。Oh, I love you。 但是我知你都有夢，寧將一生給我用，唯有這愛甘犧牲擋風霜，到日月再作上帝的愛，能完全獻奉。You show me faith, make me brave, make me see that God is real。謝謝你的禱告，與你連來的愛護，年月漫漫多感恩，我有錯也不肯拋低我不顧。從不會立下死心，哪會給辜負。Oh, I love you。 You show me faith, make me brave, make me see that God is real。謝謝你的禱告，與你連來的愛護，年月漫漫多感恩，我有錯也不肯拋低我不顧。從不會立下死心，他會給辜負。Oh, I love you。我哋唱最後一次副歌嘅之前呢，想邀請大家望下你左右隔離有冇母親，同佢哋講母親節快樂，願主祝福你，好唔好啊？母親節快樂，願主祝福你。母親節快樂，願主祝福你。母親節快樂，願主祝福你。我哋再唱一次，好嘛？You show me faith, You show me faith, make me brave, make me see that God is real。謝謝你的禱告，
與歷年來的愛護，年月漫漫多感恩，我有錯也不肯拋低我不顧，從不會立下私心，哪會給辜負。Oh, I love you. Yes, I love you. I always do.有冇感受到好溫馨嘅氣氛啊？我一上嚟有冇破壞啊？唔會嘅，我哋繼續溫馨落去。咁咧，我哋用溫馨嘅語調同埋笑容咧，去歡迎我哋今日嘅新朋友同埋我哋所有當中嘅母親。咁可能咧，我哋有啲新朋友咧都已經係媽媽嚟嘅，或者係今日第一次嚟我哋當中嘅。我哋歡迎佢哋好唔好啊？咁呢邊有冇新朋友咧？請問，係介紹下。Catherine 你好，歡迎你。大家俾啲溫馨嘅笑容佢啊！係歡迎 Catherine。仲有冇啊？好，中間咧，嘿，哇，好好啊，舉得好高啊！係歡迎你。點稱呼啊？啊 ，Caleb， 係歡迎你。好。有啲教會嘅資料係俾你嘅，係仲有繼續係，你可以介紹佢。Michelle 你好，歡迎你 Michelle。中間仲有冇啊？仲有，係佢先生係咪啊？係你好，歡迎你。仲有冇？好呢邊咧，中間呢邊咧，好呢邊咧，有冇第一次？有啦，係。喺香港嚟探親㗎嘛？係啊，點樣稱呼啊？二玲你好 ，Mabel 係啊你好，歡迎你哋啊！仲有冇啊？我好開心啊，見到咁多新朋友。咁樣咧，我哋當中咧都有好多嘅媽媽啦。今日係咪？頭先阿 Tina 已經叫咗大家講母親節快樂，咁我就留翻你哋自己再講啦。但係我一俾啲掌聲我哋當中嘅媽媽啦、祖母啦、外祖母啦，或者準媽媽好唔好啊？咁咧上個禮拜我哋都有講咧，今日咧係即係送禮物俾我哋嘅新朋友同埋媽媽，知唔知送咩啊？其實咧，我發覺咧出邊係冇波霸奶茶，唔係，即係佢有波霸可以放落啲奶茶度，但係咧就可能有其他嘅口味啊，水果茶啊、Jasmine Milk Tea 啊咁樣，有3款口味嘅。咁我哋咧都當一個少少嘅母親節禮物咧，去送俾當中所有嘅母親同埋新朋友。可唔可以請所有嘅母親同埋頭先嘅起咗新介紹者新朋友都起身啊？讓我哋嘅司事咧可以俾嗰張換飲品嘅 ticket 你啊，係啦。哇，好有排派啊！我都知道，係啦，因為我哋真係好多。咁咧，佢哋就你拎住張 ticket 咧，一陣間唔好而家出去啊！而家冇嘅，一陣完咗聽完講道啦，完咗祝福崇拜之後咧，就出到去我哋出邊嗰度。咁咧，你就會見到啊！我諗啲年輕人已經排緊隊㗎啦。佢喺嗰度咧就去攞呢杯嘢飲。咁咧，你就首先去個 booth 度咧揀咗你哋要飲嘅嘢先，攞張飛仔，然後咧就去攞嘢飲，好嘛？咁我哋咧，既然要溫馨啦，我哋就要對新朋友好啲啊！頭先咧咪有啲新朋友，你哋大家認得佢啦，俾佢哋攞先好唔好啊？好，真係好啦，你哋好好回應啊！咁咧，然後咧媽媽就可以攞啦。咁咧，你放心，晏堂有晏堂嘅，唔使驚攞晒嘅。咁如果你唔係媽媽，唔係新朋友，你又好想飲喎，好開心喎，飲得見大家，咁啊點啊？攞7蚊現金出嚟 ，OK？ 聽聞好似唔找錢嘅，係啊。我唔知嚇，但係你唔好話我可唔可以碌卡啊，冇嘅。咁咧就問人借 ，OK？ 又好點都好，攞7蚊一齊排隊啦。今日天氣都幾適合啊嘛，都熱熱地啊，陣間會。咁希望咧大家好好 enjoy， 亦都各位母親咧都係接受我哋嘅教會俾你嘅少少禮物同埋祝福啦咁樣。好啦，差唔多派完啦，我知道。咁咧我哋基督徒啊嘛，對人最好嘅祝福係咩啊？波霸奶茶，祈禱啦係嘛？
我哋咧一齊去祈禱，我哋為我哋在座嘅同埋所有嘅自己嘅母親去祈禱，同埋我哋為奉獻去祈禱啊！我哋低頭祈禱。天父嚟到你嘅面前，我哋獻上我哋最深嘅感謝。你係施恩去慈愛嘅天父，我係多謝你去俾我哋有母親。雖然唔係每一個媽媽都係完美，世上係冇人係完美嘅。但係你讓佢哋盡力嘅去教導我哋、養育我哋。我係求你賜福俾我哋所有我哋所愛嘅母親。無論呢一刻佢係咪坐喺呢一個嘅大堂裏邊，我哋都為佢祈禱。我係求你俾我哋嘅媽媽可以喺你嘅恩典裏邊卸下佢哋一切嘅重擔，喺佢哋嘅兒女、喺佢哋嘅丈夫面前，佢哋感到被愛、感到被尊重。親愛嘅天父，做媽媽嘅心都係成日記掛住佢嘅兒女，就好似你亦都唔會忘記每一個嘅媽媽，因為佢哋都係你嘅女兒。願你嘅愛充滿住佢哋，安慰佢哋，賜俾佢哋內心力量，用你嘅慈愛圍繞住佢哋。主啊，我哋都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都記得媽媽對我哋嘅愛。係你喺我哋生命中賜俾我哋嘅禮物，亦都求你幫助我哋可以體恤媽媽嘅需要，多啲關心佢哋，照顧佢，使佢哋唔會感到孤單。呢一刻我哋都願意為嗰啲可能喺母親節裏邊未必感到快樂，反而感到憂傷嘅一啲肢體去祈禱。可能佢哋失去咗佢哋嘅媽媽，佢心裏邊非常之掛念佢嘅母親。我係求你安慰佢哋嘅心，讓到佢哋同佢媽媽美好嘅回憶點點滴滴，繼續喺佢生命裏邊帶住佢哋行前面嘅道路。我哋都為到可能當中有一啲係曾經俾佢哋嘅母親傷害過嘅，我係求你自己都係醫治，求你自己都係喺當中補足佢哋缺失咗呢份媽媽嘅愛，讓佢哋感受到神就係愛。亦都俾佢哋有機會嘅可以和好。我哋為到當中可能有啲想成為媽媽，但係你冇將產業賜俾佢哋。但我係知道一切都有你嘅心意，你嘅計劃係最好嘅。佢哋嘅空虛，佢哋喺呢啲節日裏邊可能倍感孤單，但係我係求你嘅愛包圍佢哋，祝福佢哋，與佢哋同在。我哋都為到社區或者我哋國家有好多嘅單親媽媽，或者有好多有癮嘅、吸毒嘅、誤入歧途嘅媽媽，我哋希望你嘅愛、你嘅慈繩愛索將佢哋帶翻去神嘅身邊。主啊，我哋願你自己去保守，無論每一個嘅狀況，我係深信你嘅愛都可以填滿我哋嘅心。主啊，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你係愛嘅源頭，我哋為到我哋自己生命裏邊所擁有一切嘅福氣、一切嘅恩典去獻上感謝，包括父母對我哋嘅愛。我係求你幫助我哋用信心繼續去跟從你，叫我哋唔單單領受你自己嘅祝福，亦都願意將我哋擺上成為別人嘅祝福。我哋會將我哋一部分嘅金錢放落奉獻袋裏邊，或者我哋已經網上或者支票已經寄咗去教會。我係求你都將呢啲金錢分別出嚟，讓佢哋成為聖潔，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亦都幫助教會繼續發展你嘅工作。願你嘅福音可以傳到地極。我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寶貴聖名祈求，Amen。
再一次咧向在座每一位母親講一聲母親節快樂啊！咁今日咧我哋嘅講道咧就一定同母親有啲關係啦，如果唔係即係好難咁 follow 落去係咪啊？咁樣咧，知唔知我今日講禽獸嘅神學已經係最後一講啊？大家知唔知㗎？知啦，因為已經攞晒卡啦，係咪啊？今日我哋講咩咧？講狗喎。咁搞錯啊！母親節做咩講狗咧？咁你睇個經文，我哋就會知道啦。咁咧，即係喺今日我哋睇馬太福音呢段經文啦，15章呢段經文咧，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文，係講一個迦南婦人。我陣會講多少少迦南喺邊度啊嚇？呢一個嘅古仔裏邊講唔單止係母愛或者愛呢種情感啊，更加講到一樣好重要嘅嘢叫做信心。即係我哋信耶穌咧，唔係淨係我哋愛耶穌，當然愛耶穌好緊要係咪？但係我哋信唔信佢咧？你要信佢，你先至會話你愛佢有嗰種關係。今日嘅經文讓我哋睇到咧，母愛啊，或者世界上所有嘅關係，其實個源頭都係嚟自神，好似頭先敬拜隊同我哋唱嘅詩歌一樣。而我哋同神嘅關係咧，唔單單係講緊愛，亦都係講緊用信心有行動嘅一個嘅關係。讓我今日我哋都去聽呢段經文嘅時候咧，喺呢個母愛作為例子，我哋點樣用信心去愛我哋嘅神，好嗎？我哋去低頭祈禱啊！天父，我哋喺你嘅面前，我哋獻上感謝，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可以有健康、有精神嚟到教會裏邊去聽到你自己嘅話語。主啊，讓到以下落嚟嘅時間，我哋真係可以恭恭敬敬嘅將自己嘅心完全嘅敞開擺上俾你，好讓我哋可以明白你自己嘅愛係何等長闊高深，藉着呢段經文向我哋說話，讓我哋明白，亦都可以實踐。咁樣祈禱奉主名求 Amen。 愛大家都知道，大家感受到，但又好似好抽象嘅一樣嘢係嘛？今日經文話俾我哋聽，喺耶穌基督裏邊嘅愛，或者呢段經文呢個古仔呢個婦人去表現出嘅愛有3樣嘢。首先，愛係乜嘢咧？我哋呢個過咗啦已經。好，愛咧係為你所愛嘅去尋求主啊。當你去愛一個人，或者好似一陣經文裏面講到去愛佢嘅兒女嘅時候，你會將佢帶到去耶穌面前，你去為佢尋求主。嗱，我哋呢個古仔咧喺馬太福音15章呢個古仔咧，一開始經文咧就話到俾我哋聽咧，時間我冇時間咯，我離開嗰度嘅就係一個時間啦。人物同地點，人物係咩啊？耶穌啦，係咪？地點係咩啊？去到一個叫做推羅西頓嘅一個嘅地方。嗱，呢個推羅西頓咧，咁我冇地圖啊，因為就算俾地圖你睇，可能你都唔知佢喺邊度。但係我哋知道聖經裏邊咧，即係耶穌係猶太人啦，係咪？咁啊，我知道喺舊約裏邊，猶太人係神嘅子民啦，揀選咗啦。猶太人以佢自己為中心咧，所有唔係猶太人咧，佢哋叫做乜嘢啊？外邦人好好啊，或者外族啦。咁其實我哋都會啦。中國人你用中國人角度睇，其他就係外族啦，係咪啊？咁所以聖經咧就係猶太人，所有嘅外族人、外邦人。咁推羅西頓咧又唔係離當時嘅以色列好遠嘅，咁耶穌都可以去到，但係已經唔係屬於猶太人住嘅地方啦，係一個外族人、外邦人嘅地方。所以有另一個人物出現咗，係乜嘢啊？迦南婦人啊！嗱，迦南咧就係以前當以色列人未去到呢個地方住，成日舊約裏邊咧呢個地方一個統稱嚟嘅，得唔得啊？咁所以咧佢都係一個外族人，佢唔係猶太人。咁咧佢就係呢兩個人物就出現咗喺呢兩節經文裏邊咯。見到咧馬太福音呢個作者馬太啦叫做嚇，咁咧佢特登去強調呢個人係一個迦南婦人咧，好得意啊！呢個字咧喺新約聖經咧只係喺呢度出現過啫。咁可能出現過迦南，出現過婦人啦，但係擺埋一齊咧得呢度出現過。佢要突顯呢個人嘅種族唔一樣嚇。點解啊？因為當時嚟講啊，嗰啲迦南人咧對猶太人嚟講咧，佢哋唔係朋友嚟㗎。佢哋甚至有啲睇佢唔起啊，因為猶太人覺得哇，我先係神嘅選民啊嘛，你哋唔係啊嘛，咁所以咧佢哋就唔 friend 嘅。真係好敬虔、好愛神嘅人咧，佢哋咧就盡量唔接觸佢哋啦。咁當然佢哋唔明白神係愛世人啦，但係嗰個年代就係咁樣啦。
但係呢個迦南婦人點解會嚟到呢個地方咧？咁咧好可能咧，就算佢喺外族嘅地方咧，佢都聽聞耶穌嘅大名啊！聽聞耶穌啲咩咧？係咪特別靚仔咧？咁咪嚟追星咧？唔係啊！佢係嚟求耶穌去醫治佢個女啊！咁咧，因為睇到咧，耶穌咧已經做咗好多神蹟啊！之前喺佢哋猶太人嘅地方醫咗好多人啊，咁樣，所以佢聽到呢一個消息，佢就嚟啦。佢嗌乜嘢啊？佢話：主啊，大衛嘅子孫可憐我。佢個女有咩問題啊？被鬼附得甚苦。嗱，呢句都好特別嘅。佢呢句説話我就咁睇平平無奇啊，但係喺當時呢個環境裏邊，一個外族人叫耶穌做乜嘢啊？第一，佢叫做主；第二，仲特別嘅，佢話大衛嘅子孫。喂，其實大衛嘅子孫係真係唔關你事嘅喎，因為點解啊？大衛係猶太人嚟噶嘛，咁你又唔係猶太人，即係話如果今日中國最出名係邊個皇帝啊？你哋覺得？Simon 啊，知邊個係 Simon 啊？李世民啊，唐太宗啊嘛，係咪？仲有個叫朱棣添啊，朱棣啊，明朝嘅明成祖啊。當最出名係唐太宗啦，雖然你唔知佢英文名。如果有人話哇，唐太宗嘅子孫啊咁，但佢係美國人嚟嘅喎。你又識唐太宗，我梗係識啦，佢叫 Simon 啊咁，即係唔關事嘅喎，完全。你做咩叫佢做大衛嘅子孫啊？動搖呢個，我哋好清楚知道咧，喺舊約一直到耶穌嘅時代咧，大衛嘅子孫係一個特定嘅稱號啊。我哋基督徒就知啊，叫做彌賽亞，係咪啊？即係救主嘅意思啊。咁關你咩事咧？你外族人嚟噶嘛？但係佢好似藉住呢個稱呼，佢好似知道耶穌基督嘅身份係幾咁嘅特別，幾咁嘅尊貴，同埋彌賽亞呢一個身份代表嘅係咩啊？我頭先講救主啊嘛，佢而家咪就係要耶穌救佢咯，係咪啊？你睇到佢救係乜嘢啊？佢個女俾鬼附啊！有冇見過？唔想見啦，係咪啊？但係想像到啦，個女俾隻鬼控制住啊！聖經裏面有啲講咧，俾鬼附嘅人咧會抽筋啊、癲癇啊，甚至係咪講過格拉森個人啊，入豬群嗰個啊？記唔記得前兩日啊？上兩個禮拜係嘛？袁牧師講完上個禮拜咋？係啊，嗰個人要點啊？揾石頭冚自己啊？係咪啊？即係俾鬼附係好慘㗎。想像下，作為一個媽媽，見到自己個女咁樣，見個女咁辛苦，俾鬼附，係咪淨係個女辛苦啊？其實佢自己都好辛苦，甚苦唔單單係佢個女，亦都係佢自己，因為佢好痛苦、絕望，唔知點樣可以再幫到個女啊！但係而家點樣啊？有一絲嘅盼望啦。因為佢聽聞耶穌，仲要咩啊？係耶穌自己嚟到佢個地方喎。可能佢平時要照顧個女都冇時間，或者唔可以抌低個女走到去猶太嘅地方去揾耶穌啦。猶大話大唔大話細唔細都唔知邊度揾啦，係咪啊？但係而家耶穌嚟喎，呢個咁愛佢個女，就好似在座好多你哋作為母親嘅一樣。好愛你哋嘅兒女嘅一個人，你哋可能咧好容易對佢嘅行為身同感受嘛？你想象下你個仔你個女如果病咗係咪啊？佢唔使想像啦，上個禮拜先病完係嘛？好痛苦發高燒嘅時候，你會點啊？呢一個嘅婦人，你哋會好明白佢哋做媽媽嘅，因為佢深愛佢女兒，佢唔顧自己嘅身份啊！係啊，佢係一個外族人，甚至其實佢女人咧當時嘅地位係好低嘅。女人係唔應該無啦啦主動同一個陌生男人傾偈嘅，仲要加上佢係外族嘅男人添，係咪？因為冇愛，令佢完全唔理身邊嘅人覺得好奇怪異樣嘅目光。因為佢相信一件事，佢相信咩啊？耶穌可以幫助佢，可以醫治佢個女啊！所以佢好勇敢跨越佢嘅身份、佢嘅文化、佢嘅宗教、佢嘅性別嘅障礙，淨係為咗做一件事，就係要耶穌救佢個女。
佢係豁咗出去去爭取，係咪好勁啊？呢啲阿媽嘅力量。有冇聽過句説話叫做為母則剛啊？有啊，嗬！呢啲唔講呢啲嘢㗎，而家現代人好似我哋學下中文又嚇，為母則強啦，或者嚇。咁原來呢個咧唔係中國人發明嘅喎，係雨果寫嘅喎，即係法國嘅大文豪啊 ，Women are weak, mother are strong 咁樣，跟住梁啟超將佢譯咗嘅，為母則強係咩意思啊？就係咧，女性本來都係比較温柔、比較柔弱嘅，但係成為母親之後咧，嗰種天性裏邊嘅母愛咧，同埋保護子女嗰種責任感咧，令佢即刻變咗好似 superwoman 咁樣啊！即刻強大起嚟啊！母愛可以激發人哋強大嘅意志力、堅毅嘅品格同埋勇氣。大家認唔認同啊？你諗翻下你啱你仔出世嗰陣時，你夜晚可以真係唔瞓覺嘅喎，或者你好想瞓下，你可以捱夜嘅，係咪？即係你為咗個仔女可以咩都去到好盡嘅，去歌頌母愛嘅偉大。有時咧，我哋咧要睇啲好極端嘅例子咧，你就更加明白母愛嘅偉大。俾一個極端嘅例子你哋應該冇人經歷過啊，唔好經歷啊！喺2008年5月12號，四川嘅汶川發生大地震，可能大家仲有啲印象係咪？當時咧黃金嘅搶救時期過咗啦，救護人員咧挖出一位遇難嘅母親。佢對腳跪低咁屈低喺度，雙手咧撐住，我唔係幾好做呢個動作而家。總之你哋想像下，佢趴喺度，雙手撐住個身。點解佢撐就係因為佢抱住裏邊4個月大嘅仔。當救護人員將嗰啲石屎、將嗰啲嘢搬開嘅時候，睇到佢呢個姿勢，見到佢裏邊個仔其實係毫髮無損，冇一啲傷痕。抱佢出嚟嗰時咧，仲瞓緊覺，好似冇嘢咁。救護人員後尾揾到佢媽媽，呢個媽媽手機上面有條短信，佢話：親愛的寶貝，如果你能夠活着，一定要記住我愛你。呢個媽媽好知道其實佢冇辦法可以再同佢個仔講呢句説話，佢留低咗呢件短信。讓佢個仔4個月識咩都唔識啦，但係佢個仔而家幾多歲啊？08年咧20歲啦就嚟。佢留低佢最寶貝嘅一句説話，話媽媽愛你。堅毅永遠唔放棄嘅愛，其實唔係每一個母親與生俱來嘅，其實係上帝賦予一個作為媽媽嘅人一個特質啊！我唔係一個媽媽，但係我身邊好多人成為媽媽。有時咧，即係以前啦，唔係講而家啦。20零歲嗰時咧，我望到呢個人，我好難想像佢作為阿媽之後佢會點嘅咧？係咪真係會照顧到啲仔女嘅咧？佢係咪真係想做媽媽嘅咧？有好多嘅疑惑。但係哇，當佢真係生咗之後咧，你就發覺呢個人完全變咗啊！哇，凌厲嘅眼神冇咗啦，好溫柔。好多愛，有人話上帝愛我哋每一個人，所以讓到每一個人都有一個媽媽。母愛被視為係上帝嘅愛嘅一個彰顯。弟兄姊妹，我哋成日都哇，特別母親節，點解即係一定要歌頌下母愛偉大啦？係咪先？但係諗深層，媽媽都係平凡人啫嘛。佢哋都係一個會有缺陷、會有軟弱，甚至可能有啲媽媽令人哋好嘆息，點解做阿媽做到咁㗎？係咪啊？當佢哋成為一個為母則強、一個強者之前，其實我哋有冇諗過，佢同樣都係一個需要被照顧、需要被關愛嘅一個獨立嘅個體啊？就算睇起上嚟咁堅強嘅咁能幹，其實每一位媽媽都需要被愛同需要被支持。但係為咗佢哋嘅仔女，佢就豁出去。大家有冇聽過晨曦會戒毒中心啊？
有啊，要有啊，因為我哋教會其中一個支持嘅宣教單位嚟嘅。大家知道啦，佢係幫助啲人福音戒毒啦，用福音去幫助人去戒酒啊、戒毒呢啲癮啦，咁就唔係靠藥物嘅咁。晨曦會嘅好出名，大家知道劉文和牧師係咪？啊，呢張相我真係揾咗好耐，所以啲嘢咁樣，因為應該係佢屋企人嘅相嚟㗎。劉文和牧師佢細個嗰陣時咧，佢13歲咧就已經入咗黑社會啦。15歲開始吸毒，哇！你想象下，你係佢阿媽，15歲開始吸毒，心如刀割啦，係咪啊？為咗勸佢個仔翻轉頭啦、改過啦，唔知喊咗幾多嘅眼淚啊！最諷刺嘅係劉文和牧師嘅媽媽咧，係一個傳道人嚟嘅。佢向人傳福音嘅時候咧，試過俾人笑啊！佢話：你將你吸毒嗰個仔教好先至同我傳福音啦！你嘅耶穌教好你個仔，你先同我講啦！嗰種嘅心痛，嗰種嘅無奈係咪啊？劉文牧師後尾回憶翻佢媽媽不斷咁去祈禱，冇放棄，話佢媽媽因為佢長期吸毒同埋喺黑社會墮落，不斷咁祈禱，不斷咁喊到對眼後尾睇唔到嘢。作為母親，呢位劉太，佢好清楚嘅知道佢改變唔到佢嘅仔，但係佢相信神可以。佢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將個仔帶到去上帝面前。我睇到呢個迦南婦人都一樣啊！佢可以做啲咩啫？佢個女被鬼附得甚苦啊！佢只可以話：你可憐我啦，幫下我哋啦。被鬼附嘅係佢個女，但係佢要耶穌可憐佢。作為媽媽，睇到女兒或者兒女咁辛苦咁難過，愛令到佢身同感受。其實唔係淨係冇愛，人世間所有愛都係。當你真係好愛一個人，好着緊一個人，佢嘅痛苦你係會感受到嘅，係咪？弟兄姊妹，我哋對別人嘅痛苦未必可以有太大嘅幫忙。可能你見到你嘅配偶被疾病折磨，你唔知可以為佢做啲乜，你寧願代佢病，但係冇㗎嘛，係咪？真正嘅愛或者真正有用嘅愛，你唔可以做啲咩嘅時候，你就將佢帶到耶穌面前。就好似呢個迦南婦人咁，去到耶穌面前求耶穌醫治。在座今日頭先好多媽媽企起身，係咪？你哋每一個咧都比我更加有資格談論點樣係一個好嘅媽媽。但係今日呢一個迦南婦人呢個媽媽嘅嗰啲件事話俾我哋聽啊，其實每一個父母都會有軟弱嘅時候。係啊，唔係淨係冇愛嘅一個之後，我哋就父親節係咪？父愛都好偉大嘅，但係佢哋冇辦法，亦都唔需要自己獨自承擔晒所有。如果你係一個基督徒嘅父母，記住你可以將你嘅仔女帶到去上帝面前，因為神係愛嘅源頭。只要你肯揾耶穌，只要你肯切切嘅祈禱，神係知道佢係會看顧你所愛嘅人。好特別呢個古仔咧，其實唔係就喺馬太福音出現過，佢喺馬可福音都有出現。馬可福音咧再講多少少呢個女人嘅啲背景。佢話呢個婦人係希利尼人，屬敘利非尼基族。佢求耶穌趕出那鬼，離開佢嘅女兒。同一件嘅事，呢度講佢係希利尼人或者希臘人。呢度講嘅唔係佢嘅國籍啊，係講緊佢嘅信仰。佢嘅國籍迦南啦，即係佢係一個外族人啦。但係統稱希利尼人就係講緊佢係一個唔認識耶和華上帝嘅一個外族人。呢一刻佢一向去敬拜、去相信嗰個嘅偶像神明，冇辦法幫助佢啦。佢宗教幫唔到佢，佢而家唯有嚟到呢一位救主彌賽亞面前。當佢嚟到嘅時候，盼望嘅光就照入佢生命。
所以頭先我哋講話，佢唔單止係跨越咗種族嗰個嘅偏見，其實佢某程度上都係放棄咗自己信仰㗎。你諗下係咪？佢一向都信開黃大仙嘅，而家佢喺耶穌面前懇切祈禱喎，咁即係咩啊？黃大仙唔掂啦，對佢嚟講唔容易㗎，但係佢亦都毅然嘅嚟到去耶穌面前求神可憐佢。所以我哋話呢一個係一個信心嘅祈禱，或者一個信心嘅開始啊。但係開始咗之後，係咪就一帆風順呢？係咪一求就搞掂呢？呢個故事好特別，唔係喎。嗱，我哋通常咧見到耶穌基督咧喺聖經裏邊記載佢醫人咧，好爽快㗎，係嘛？你救我啊！咁耶穌就動咗慈心啦，咁就摸佢啦，或者做唔同嘅方法啦，咁啊搞掂㗎啦嘛。呢一個唔係喎。我哋睇下點啊？呢段經文咧話俾我哋聽咧，耶穌拒絕佢喎。信心嘅幼苗啱啱開始就俾耶穌拒絕喎，哇！咁會唔會扼殺咗啊？就死咗啊？呢棵幼苗係咪啊？我哋睇到聖經裏邊講啊，呢個迦南婦人當佢去嗌耶穌話可憐我啦，我個女俾鬼附啊咁樣，耶穌係點啊？一言不答係咩意思啊？你屋企成日同老公講嘢，佢都係咁啦，係嘛？你覺得係咩意思啊？一言不答，即係如果用我哋網路用語就係已讀不回，係咪？廣東話精髓啊！如果講國語堂，我唔知點講，當你冇到，係咪？喂，耶穌點解會咁㗎？喂，人哋咁慘喎，係咪啊？即係頭先聽到都好感動啦。耶穌一言不答，當佢冇到。咁耶穌通常啲門徒啊同佢一齊㗎嘛，係咪？啲門徒點啊？啲門徒咧就好得意喎，佢又唔直接同個女人講嘢喎，即係個女人仲喺度嗌啦，你可憐我啦，救我個女啦咁啊！佢又唔直接同嗰個女人講，就走去同耶穌講：喂，嗰個人啊，係咁跟住我哋嗰個女人，係咁喺度嗌，好鬼煩我家嘅，係咁嗌啊！喂，唔該你打發佢走啦！咁即係咩意思啊？喂，你自己唔可以打發嘅咩？嗱，有啲人咧就覺得，喂，耶穌同門徒簡直係冷酷無情啦，喺呢度係咪啊？但係可能門徒嘅説話有第二個意思，就係話：喂，你一係就快快脆脆醫咗佢啦，醫咗佢咪唔會嗌咯，咁唔走得咯，啱唔啱啊？你一係就直接同佢講，你唔醫佢啦，叫佢走啦。佢耶穌又唔係喎，咁即係你想點咧？咁好啦，咁連門徒都走去煩耶穌啦，你有冇見到啊？即係而家唔單止個女人喺度講啦，連門徒都疑我啦。咁耶穌係咪仲係一言不答咧？唔係啦，佢講嘢啦。不過咧，即係如果當中有啲未信耶穌、唔係基督徒嘅人咧，聽到呢句咧，就覺得呢個耶穌真係唔係幾掂。點解咧？好似好無情。佢話：我奉差遣係到以色列家迷失嘅羊那裏去。哇，高啊呢招！答完都唔知佢想答乜。但係你諗深一層，其實耶穌嘅意思咪就拒絕咯？點解啊？因為呢個係一個咩啊？迦南婦人啊嘛。咁你明點解作者要咁強調佢嘅身份啦？咁迦南就即係唔係以色列啦。咁耶穌話咩啊？喂，我淨係去以色列嘅啫喎，我淨係幫以色列人嘅啫喎，係咪啊？咁即係話唔好啦。咁有冇聽過人咁樣講嘢？好高手啊！即係唔直接拒絕你，就話我做嗰樣嘢嘅啫喎，咁樣。即係喺 office 都會噶嘛，老細叫佢跟呢個 project，我係做緊 B project 嘅噃，即係 A 關我咩事咧？咁嘅意思啦。跟住嗰個婦人有冇放棄啊？冇啊！佢即刻就拜佢啊！即刻噗噗咁啊跪低咗，再一次懇求。嗱，佢今次就唔講大衛嘅子孫啦，因為你再講大衛嘅子孫咧，就即係嘥氣啦。因為人哋講咗明，我淨係去以色列家大衛嘅子孫嘛，你都唔係係嘛？咁所以佢直接再講話：主啊，你幫我啦，掹晒衫尾咁喺度掠啦，係咪啊？但係呢句説話係幾咁肯定？你幫我啦，你一定要幫我啊！咁樣俾你耶穌，
或者你喺身邊你見到呢個母親，你都唔忍心啦，係咪啊？感唔感動啊？即係耶穌真係好話唔好聽，只喐下手指就搞掂啦。即係搞咁多嘢得唔得咧？你睇下耶穌跟住講咩？禽獸出現啊！耶穌繼續答佢話：唔好攞仔女嘅餅掉俾啲狗食咁。即係點啊？佢用狗啊去比喻面前呢一個婦人啊。佢意思話，佢頭先講嘛，我去以色列嘅迷羊裏邊啦，係嘛？即係以色列人、猶太人咧就係仔女，神嘅仔女。你哋呢啲外族人，狗係嘛？我整咗個好靚嘅 cheesecake 係俾個仔食嘅，冇你份。仲有一樣嘢喺文化背景上面，當時嘅猶太人咧真係叫外族人做狗㗎。嗱，好冇禮貌啊！即係好似我哋有時中國人都叫人哋死鬼佬咁樣啊，好冇禮貌啊！人哋人嚟啊嘛，話人哋鬼咁樣咧。即係，但係耶穌係咪咁嘅意思咧？喂，耶穌你做咩咁串嘅咧？你做咩學咗啲猶太人咁樣去講啲外族人話佢哋係狗咧？咁新譯本多咗一個字。佢形容嗰隻狗，小狗，你見我揾隻幾可愛嘅俾你睇。嗱，已經好有分別啦。原來咧係第二個字嚟嘅。喺原本嘅文字裏邊咧，猶太人咧叫嗰啲狗咧，即係外族人做狗咧，係講緊野狗啊，好惡嗰啲咧，好狼狗啊，唔乾淨嗰啲狗。耶穌用嘅另一個字咧係講小狗，唔係真係講嗰隻狗好細隻啊，係講種。你可以養喺屋企嘅，咁你哋就明啦。邊個屋企有養狗啊？舉一舉手啊！我想知道。係啊，你俾啲咩狗食嘅？狗糧都唔會俾仔女啲嘢佢食嘅，係嘛？但係係啊，你好錫屋企嗰隻狗係咪啊？但係嗰個芝士蛋糕都係俾仔女噶嘛，你唔俾得佢食噶嘛？點解啊？會死啊嘛！朱古力嗰啲係咪？我其實我冇養過狗，我唔知。俾仔女食嘅嘢同俾寵物食嘅嘢係咪唔一樣啊？其實耶穌講緊呢個意思啊，唔一樣噶。但係喺外人嘅耳中聽起，或者我哋今日睇聖經嘅時候，點解耶穌好似唔即刻去醫治呢個婦人咧？點解咁多拒絕咧？咁複雜咧？其實係講緊一個先後次序嘅問題。其實耶穌一咁嘅表現咧，唔單單要俾呢一個婦人知道佢嘅工作其實係有先後次序，最主要係俾佢門徒知道，門徒喺度噶嘛，係咪？點解咁講啊？因為耶穌冇理由唔愛呢個女人㗎，神愛世人，咁頭先讀咗啦，係咪？世人係咩人啊？所有喺世界上面嘅人啊嘛。但係有次序，救恩係有次序嘅。羅馬書1章16節話：福音係神嘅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然後咩啊？先是猶太人，後是希臘人或者希利尼人。係有次序嘅。嗱，所以咧，我聽過一啲未信嘅人咧問我啲科問題啊，問嗰啲問題就係點解神要揀猶太人啫？中國人先啊嘛！你睇我哋幾多人呢？中國，如果揀咗中國人咧，世界上就多基督徒咯。跟住我就會答佢係咯，如果揀咗中國人咧，可能咧我哋就唔會食禁果啦，因為食緊蛇羹啊。係咪咁啊？有次序，神揀咗猶太人先，我哋冇辦法理解，因為呢個係神嘅主權。但係唔代表佢唔去拯救其他人啊嘛。但係耶穌喺世界上面去做佢工作嘅時候，佢係跟緊呢個福音嘅次序去做事㗎。佢吩咐佢啲門徒出去嘅時候，外邦人嘅道路你唔好行啊，撒瑪利亞即係外族人嘅城你唔好去啊。呢句説話，佢話要到以色列家迷失嘅羊那裏，同頭先一句説話一樣啊，係咪？耶穌原先係喺猶太人裏邊傳福音，有好多人得到醫治幫助。
但係亦都好多人反對佢。慢慢我哋知道最後其實係猶太人將佢釘死十字架。但係呢段時間，當反對嘅聲音越嚟越強嘅時候，耶穌開始去附近嘅外族地區，去嗰度傳道，證明咗先係猶太人，後係外族人、希臘人呢一個嘅進程。所以當耶穌一去到推羅西頓，見到呢個外族婦人嘅時候，佢點解會用一個一反常態嘅説話話：喂，唔好攞仔女食嘅餅丟俾狗食啦！唔係歧視或者唔係冷酷啊，係佢當要開始呢一個新一個階段嘅傳福音嘅時候，佢要試驗呢一個外族婦女嘅信心。點解啊？因為呢個媽媽係自己走嚟揾佢噶嘛，你嚟揾佢啦，你認識佢啦，係咪真係有信心啊？我嘅福音係咪真係可以喺呢一度開始啊？嗱，即係馬後炮解翻轉頭就好明白啦。但係你想像一下嗰一刻，呢一個迦南婦人，呢一個母親心情會係點啊？喂，頭先有講過啦喎，佢已經超越晒佢種族啊、社會地位啊、宗教啊嚟揾你噶咯喎，翳你噶咯喎，求你可憐噶咯喎，跪晒噶咯喎。如果俾係你會點啊？會唔會好失望啊？會唔會好傷心啊？喂，講真，佢又唔識耶穌嘅，之前真係，佢點知耶穌可能真係拒絕佢嘅喎？啱先。其實我哋有時都有遇過類似嘅情況啊！我祈咗禱好耐啦，我就係想揾一個愛主嘅人結婚啫，我就希望我父母信主啫，或者我配偶信主啫，或者我希望我自己身體健健康康照顧屋企啫。點解落空啊？點解冇回應啊？但係感謝主，聖經裏面記載咗好多好多永遠都唔放棄尋求神嘅人。弟兄姊妹，喺神嘅沉默甚至拒絕裏邊，如果你仍然堅持相信嘅話，仍然全心投靠嘅話，呢一個就係真正嘅愛。就好似真正嘅母愛，就喺睇唔到希望嘅時候，仍然唔離開主，仍然全心嘅去投靠主，就好似嗰迦南婦人一樣。你嘅祈禱，神有冇回應呢？如果唔回應嘅時候，你會唔會放棄呢？當生活嘅情況唔符合你嘅心意嘅時候，你係咪仍然相信神呢？我哋要用誠實良善嘅心去聽神嘅福音，將佢福音持晒喺心裏邊。聖經話俾你聽，我哋要忍耐啊！忍耐你先可以結出果實。你今日想求嘅嘢，點解仲未有啊？忍耐，繼續，因為神係美善嘅源頭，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如果我哋係按佢旨意被召嘅人，佢必定會成就最好嘅俾我哋。我哋呢一刻睇唔到，好似嗰個媽媽一刻，哇！耶穌又唔睬佢，一睬佢咧講埋啲好傷人嘅嘢，又話我係狗。但係我哋睇到佢冇放棄，最後愛令到佢用信心去捉住恩典。頭先耶穌話：唔好攞嗰啲兒女嘅餅丟俾狗食啊嘛！俾你係你點樣反應啊？哇！呢個母親犀利啊，好有智慧，好有信心。佢話啱啊，主你講得啱啊。不過狗咧都食佢主人嗰張台跌落嚟嗰啲渣。係你個芝士蛋糕唔俾我食，但係你個仔食到天一半地一半嘅時候，跌咗落地嘅時候，我都仲有啲渣拿。佢冇放棄，唔單止冇放棄，佢順住耶穌嘅説話。係啊，你講嘅係啱㗎。哇，好謙卑係嘛？佢相信耶穌唔係咁無情嘅，耶穌醫治咗咁多嘅人，佢如果係救主嘅話，冇理由㗎。所以佢睇到盼望，起碼耶穌唔係一句就喂你走啦，我唔理你。佢唔係咁啊，係咪？佢都仲有一絲嘅盼望。
因為心愛佢嘅女兒，佢義無反顧，佢甚至唔介意耶穌話佢係狗，雖然係隻細狗。然後佢話狗都可以攞到少少渣拿㗎，就係嗰少少渣拿、少少碎渣兒，佢認為佢嘅信心大到佢認為一樣可以醫好我個女，即係你喺手指尾漏啲出嚟咧都夠我使啊，係咁嘅意思啊，一丁點就夠。你睇唔睇到嗰種母愛嗰種偉大啊？你睇唔到嗰種懇切嗰種祈禱嗰種信心啊，弟兄姊妹，感謝主，佢呢種信心佢最終打動咗耶穌喎。耶穌係啊，耶穌試探緊佢，睇下佢嘅信心係咪真係夠到可以開展喺外族人嘅福音事工。耶穌嘅大能，佢嘅愛。就算喺手指尾漏啲出嚟嗰啲碎渣兒咧，都夠用噶。呢個亦都係寶貴嘅救恩。耶穌讚呢個婦人啊，佢點講啊？我哋一齊讀啊！婦人，你的信心是大的，照你所要的，給你成全了吧。從那時候，他女兒就好了。你邊個啊？一個大反轉，搞掂咗。耶穌醫人咧。都唔使，佢連手指都唔使抬啊！佢話得㗎啦，搞掂㗎啦，好㗎啦。但係點解耶穌一開始唔咁樣做啊？佢就係睇翻呢句説話，就係佢要睇下呢個人嘅信心。所以弟兄姊妹，有時你嘅祈禱、你懇求，你覺得神唔答允，神一言不答，神甚至拒絕，其實可能神就係試驗緊我哋嘅信心，係咪？當我哋嘅信心夠大，當我哋願意完全投靠佢，耶穌喐下手指頭就搞掂咗。佢一講呢句説話，照你所求嘅，你俾你成全啦。你想求咩？我俾你成全嘅時候，嗰一刻，佢個女唔喺佢身邊，係咪？喺屋企啊，就好咗。弟兄姊妹，呢段經文呢個古仔話俾我聽。上帝嘅心意係咩啊？佢嘅福音係為一切對佢有信心嘅人而設嘅。你當初信主嗰時，你捐咗100萬咩？太少啊！捐咗1000萬咩？冇啊！你當初信主係咩啊？信心啊！唔係你一個好人，而係你相信。所以聖經話俾我聽，我哋口裏認耶穌基督為主，心裏相信佢，叫神叫佢從死裏復活，就可以得救。因為點啊？人心裏相信就可以稱義，口裏承認就可以得救。弟兄姊妹，神係好公平嘅，神係愛世界上嘅人啊。但係喺呢段經文裏邊，我哋睇到耶穌基督一反常態，令人覺得佢做咩好似咁不近人情。但係呢個迦南婦人，讓我哋睇到佢冇因為耶穌嗰種冷漠而去放棄。佢唔係要求公平，佢係要求憐憫，佢係要求神一丁點嘅恩典，碎渣兒嘅恩典。今日我哋已經得到救恩嘅人，有冇捉住佢呢份恩典呢？我哋得到嘅其實唔係碎渣兒啊，弟兄姊妹，我哋得到嘅係更多更大。我哋係佢兒女啊，我係食緊塊餅噶，但係我哋好似將塊餅掉埋一邊。弟兄姊妹，今日我哋領受神嘅恩典係寶貴嘅救恩，我哋唔好放棄，繼續去祈禱。頭先咧講阿劉文和牧師未講完啊嘛，講埋佢啊。咁大家知道佢做咗牧師啦，但係佢10幾20歲嗰10幾年不斷嘅去犯罪，不斷嘅吸毒，去做壞事。佢媽媽仍然冇放棄，出於一份堅持到底嘅愛，佢為佢祈禱10幾年，而且每一次有機會見到劉文和都同佢講話：仔，改過啦，媽媽愛你，耶穌都愛你。就係呢份不斷堅持，要將個仔放喺耶穌手裏邊嗰份信心，最後劉文和變咗牧師，唔單止脫離毒品、脫離黑社會，仲
喺晨曦裏面幫咗好多人戒毒。林文和牧師回顧以往，佢話母親嘅禱告影響咗我嘅一生，佢嘅眼淚係我一生裏面最寶貴嘅一份禮物，所以佢承擔咗佢母親作為傳道人嘅職分，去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弟兄姊妹，我哋未必個個都去咁 dramatic， 有個吸毒同埋黑社會嘅仔你都唔想啦，係咪？但係如果今日你作為母親或者父親，或者你有一個你所愛嘅配偶或者屋企人，我哋要繼續嘅去堅持為佢哋祈禱喎。我哋要為自己，唔單止自己嘅救恩，亦都為佢哋嘅救恩去祈禱。神嘅恩典，無論嗰塊餅又好，定係嗰個碎渣兒都好，都可以有足夠嘅能力去拯救我哋。問題係我哋嘅信心夠唔夠大呢？弟兄姊妹，我哋求神賜俾我哋更大嘅信心。我哋嚟到神面前，我哋知道，當我哋懷住信心去到神面前去祈求嘅時候，神會話照你所要嘅，給你成全了吧。所以今日無論你擔當乜嘢角色，我哋要記住一件事，我哋要信靠呢一位過去、現在、將來永遠唔改變嘅神。佢愛我哋，亦都願意拯救我哋。所以真正嘅愛係迫切嘅尋求主。就算有時聽唔到回覆，就算覺得被拒絕，我哋仍然堅持用信心去捉住嗰一丁點嘅恩典。無論今日你係咪一個母親，或者人哋屬靈嘅母親，你總有你愛嘅人喺你身邊，總有我哋需要去為神做嘅事。求主幫助我哋，一啲都唔好放棄。求神俾我哋更大嘅信心去睇見佢嘅美意成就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低頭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多謝你藉住呢位迦南婦人，俾我哋睇見真實嘅信心同偉大嘅愛，包括母愛。求你賜俾我哋更加多嘅信心，讓我哋可以緊緊嘅仰望你。呢個世界係悲慘嘅，好多人喺痛苦裏邊。我哋求你憐憫，願你自己都幫助我哋喺呢一個墮落嘅世界裏邊，繼續用信心跟從你，去為我哋所愛嘅人求恩典。願你醫治受傷嘅人，拯救沉淪嘅人，讓我哋成為有信心嘅一個明證，將我哋所愛嘅人帶到去你身邊，交去你嘅手裏邊，就如母愛一樣，永遠都不改變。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寶貴聖名祈求，阿們。讓我哋咧再唱一次《世上只有》。今次唱嘅時候咧，去回應 Pastor Deco 俾我哋嘅道。我哋想起呢一個迦南嘅婦人，學習佢嘅信心，好嗎？望着你講，也許更易濃於水的三個字，從我降世一開始到永遠不休止，你亦是我支柱、動力和意義。You make me cry, make me smile, make me feel that love is true。謝謝你的關顧，以及無上的愛護。年月漫漫多艱苦，你也永遠優先擔心我喜惡。唯恐我並未得到最貼身保護。Oh, I love you。你都有夢，寧將一生給我用，唯有這愛甘犧牲，當
風霜到日月，在着上帝的愛能完全獻奉。You show me faith, make me brave, make me see that God is real。謝謝你的禱告，遠歷年來的愛護，年月漫漫多感恩。我有錯也不肯拋低我不顧，從不會立下私心，怕會給辜負。我再唱多次 I love You show me faith, you show me faith, make me brave, make me see that God is real。謝謝你的禱告，遠歷年來的愛護，年月漫漫多感恩。我有錯也不肯拋低我不顧，總不會立下私心，怕會給辜負。Oh, I love you. Yes, I love you. I always do. 讓我哋一同起立去領受上帝嘅祝福。今日嘅祝福經文係嚟自民數記6章24至26節。願耶和華賜福給你，保護你；願耶和華使佢嘅臉光照你，賜恩俾你；願耶和華向你仰念，賜你平安。我哋願我哋耶和華上帝與每一個同在，特別與我哋嘅母親同在，讓佢哋繼續有信心，帶住你自己嘅愛同盼望，去成為佢家庭裏面嘅祝福，亦都成為我哋其他身邊嘅人祝福。願我哋一同嘅去學呢個信心嘅功課，成為一個大有信心嘅人。Amen。好，大家請坐。喺呢個時候呢，我再一次睇下有冇頭先漏咗未歡迎嘅新朋友，因為呢，我哋要俾禮物佢噶。有冇頭先我喺奉獻之前未入到嚟嘅朋友我漏咗啊？有冇？唔使怕醜喎，可以舉手喎。好，咁係咪所有媽媽都攞到我哋教會俾你嗰個 drink ticket 咧？有邊啲媽媽未攞嘅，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啊？嗰邊有，係啦，仲有冇啊？又都係唔使怕醜噶，係你應得噶。好，咁咧我哋今日咧犀利啦，得一個報告啫，係咪好少可咧？係啦，咁就禽獸神學今日講完啦，咁啊今日最尾就係狗啦。咁我相信當中有弟兄姊妹咧係真係攞晒12張嘅，咁啊叻啦。咁啊唔容易啊，攞晒12張，我攞咗11張啫。咁咧如果你真係攞晒12張唔同嘅一套嘅咧，咁麻煩你哋咧下個禮拜唔好今個禮拜，今個禮拜佢哋忙住搞波霸奶茶，下個禮拜拎晒你嗰12張卡翻嚟對一對啊，咁咧拎去辦公室，等佢咧 check 過啦，你真係攞晒一套啦，佢咧就會送一份精美嘅禮物俾大家，你放心，真的很精美，因為我見過，係啦，咁咧就即係多謝大家好投入去參加呢一個嘅活動啦。不過有啲弟兄姊妹好似我咁攞到11張嘅啫，即係嗰張黃金卡攞唔到啊，係咪好失望啊？唔緊要，雖然冇精美嘅禮物，但係我哋呢啲草嘢人咧，我啲 OCD 啊，即係你生咁一張，我覺得周身唔聚財噶嘛。所以辦公室好好，過晒換領禮物嘅日期，佢會印翻嗰張黃金卡俾我哋。大家知唔知係邊張啊？係啦，白鴿啦，點可以冇聖靈咧？係咪先？咁所以咧會印翻嗰張俾我哋。如果你好想儲齊一套，雖然冇禮物，但係咧可以之後咧留意翻我哋報告咧，就會俾翻嗰張白鴿卡你，好唔好啊？開心啊！好，咁可以出去排隊攞禮物啦。今日嘅崇拜嚟到呢一度，網上嘅朋友拜拜。前我為大家去祈禱。